低翻少少，低高低過喎。 45度係啦，最新潮啦。意大利嘅威尼斯商就嚟到呢度㗎啦。嘢食好靚。今日朝早我哋就過嚟食。呢個樓市嚟㗎，樓市你上得好靚㗎。成日都有啊嘛，周圍都有，好多地方都有。咁樣係咪舒服啲啊？撐嚟啊！阿細佬撐住條腰係咪舒服啲啊？我咁樣得唔得㗎？得。我影到晒我哋㗎啦，佢個鏡頭都得㗎。因為我山路嚟㗎嘛，呢個係我山路。嗱，咁樣撐住條腰係舒服少少，好。阿姑姐咧今日買咗個花環，同埋一個踢椅子，好開心。花環4蚊雞，踢椅子講價講到10蚊。鳳凰古城有好多酒吧，好似蘭桂坊。好開心，好開心！我咁耐都未戴過花環喎，結婚都未戴過喎。今日有花環戴。嗱，嗰個人就咁樣行過嚟咯。今日攞俾自己嘅喎，哇！犀利個單個企嚟影相喎，近期啊嘛。係啊，石裝啦定係？幾多已經係黃啦。